下的彩虹。阿喬今日咧請姜怡廣醫生同我哋一齊嚟做節目。姜醫生，多謝你上嚟做節目。好，阿喬，多謝你又叫我翻嚟，可以喺空氣中同各位聽眾嚟到傾偈。嗱，姜醫生啊，我常常都有一個諗法咧，就係我哋中國人咧就過呢個農曆年咧就好緊張嘅，同埋農曆年咧就係一家團聚嘅好日子啦。咁其實你喺醫院度做咧，有冇啲病人咧就喺過年嘅時候，醫生我要翻屋企啊，你俾我翻屋企啦咁噶？係過年噶咯，咁我首先咧喺空氣中同大家拜個年，恭喜大家身壯力健啦，龍馬精神啦，又恭喜發財啦。係啊，你講呢個問題咧，其實我又要分開過年講中國人啦，係咪？而家係講過中國年，咁我又要睇下我以前咧係喺香港嗰度做。同埋咧，而家喺南加州呢個地方做，發覺有啲咩分別？我覺得都冇乜大嘅分別嘅。不過好明顯啦，香港嗰陣時係20幾年前啦，我喺香港嘅時候20幾年前，所以一定有分別嘅嚇。咁嚟到南加州嗰度，我做嘅時候咧，有啲醫院裏面咧係特別多華人嘅。喺華人嘅地方，我感覺到咧就係好多病人咧想過年咧都係翻屋企嘅。咁就好似我喺北卡德州做嘅時候咧，就每逢感恩節嘅時候咧，個個病人都話要翻屋企㗎啦。即係外國嗰啲病人咧，個個都話要 Thanksgiving 一定要翻屋企。我哋都盡量都就到佢哋想去翻屋企。咁嚟到呢度南加州嘅話咧，啲中國人過年係想翻屋企。咁我諗翻起以前喺香港嘅時候咧，好多病人都想翻屋企嘅，好多病人冇咩事嘅話，咁梗係翻屋企㗎啦。但係我亦都見到有啲嘅現象咧，就係過年啊，逢親大節日咧，好多時候啲老人家咧，特別係啲年紀好大啊，或者係唔識得自己照顧自己嗰啲咧，有多時候過年嘅時候咧，反而咧就好多時候俾屋企人咧送翻入院嘅。咁咧就因為喺屋企照顧唔到啊，因為個個人都又放假翻咗屋企，然後太多人又好多好忙，又過年嘅時候零舍又 stressful 啊，反而咧有啲老人家咧係過節嘅時候咧俾人送翻嚟醫院咁樣。咁我有時都戥呢啲病人好可憐㗎，即係佢哋係過節嘅時候都要喺醫院，唔可以喺屋企。咁其實喺美國嘅華人區醫院啦，或者係喺香港嘅時候，會唔會醫院或者醫生咧都同病人做一啲慶祝啦？等佢哋喺醫院住嗰時有嘅。我哋即係因為過年啦，咁佢哋都要逼住留喺醫院度嘅話，咁其實都特別凄涼㗎啦。係。咁我哋有啲時候都會同佢傾下偈啊，因為始終過年嘅時候係病人係少啲㗎。係咪？病人少啲，護士又得閒啲啦。醫生又唔係咁忙嘅時候，我有時可以同佢哋傾兩句啊。咁你喺邊度嚟啊？講下你啲過年習俗啊。咁有啲時候會可以同佢哋傾到下嘅。但係亦都有啲病人係即係年紀好老，又唔識講嘢嘅時候，都冇辦法。會唔會喺過年時期咧，家人嚟探望都會少啲咧？佢哋都會嚟嘅，好多時候都會嚟嘅。不過當然啦，過年嘅時候，譬如以前喺香港嘅時候，佢哋會嚟咗之後，好快就會離開，係啦，因為佢哋好多嘢做嘅。其實原來過年咧係好忙嘅日子嚟嘅。咁你有時又要去拜年啦，有啲時候有其他嘢啦。咁其實對家庭嚟講，有一個好年老又好病得咁犀利嘅老人家喺屋企嘅話，對佢嚟講都其實係好 stressful， 好多壓力。咁有呢個時候，就算嗰啲老人家真係留咗喺醫院嘅話，咁嗰啲屋企人都可以唞下氣啊。喺過年嘅時候，不過家家有本難念的經啊。咁所以有啲人係喺過年嘅時候仍然都喺醫院度嘅話，其實苦處每個人都有嘅。當然啦，好多人咧，如果個病情唔係太嚴重嘅話咧，都會要求翻屋企嘅。以前我喺香港嗰時有啲朋友咧，就算佢有一位屋企人咧係有病，但係咧佢哋都覺得，如果醫院許可、醫生有批准嘅話咧，佢都會接佢翻嚟2-3日過一個開心啲嘅農曆年㗎。等佢哋咧即係感受一下過年嘅氣氛啦，同埋同家人團聚嗰種氣氛啦。係啦，個個人都會係咁樣諗噶啦。所以如果唔係嘅話，醫院就成日爆滿，唔係幾好嘅。過年係應該醫院都可以慶祝下，姑娘啊、護士啊都可以舒服下。會唔會醫生都會酌情咁樣去睇個病人個情況，而俾佢翻屋企嘅？我哋都會，當然你又要佢屋企人能夠
照顧到佢啦，嗯係咪？有啲時候屋企人未必可以照顧得到，嗰啲情況我哋就叫做即係迫於無奈要留喺醫院度咯。嗱喺香港咧知道比較容易啲啊，醫生你俾我翻屋企2日，我再翻嚟。但係如果喺美國咧，會唔會話因為保險嘅問題啊嘛，你出咗院翻嚟就好困難噶咯噃？會唔會有咁嘅情形出現㗎？即係你能夠出院嘅話，就梗係即係表示你能夠出院啦，係咪？咁你幾時翻入嚟嘅話，就睇你有冇需要翻入嚟咯。係咪？你如果你能夠喺屋企過節嘅話，咁你點解仲要需要翻嚟咧？係咪？如果你唔需要翻嚟嘅話，咁咪盡量可以喺門診度嚟到繼續所有嘅醫療嘅服務咯。其實我覺得咧，做醫生咧喺呢啲大時大節裏面咧，都好希望病人可以翻屋企同屋企人團聚嘅。係，我哋大家都係咁樣諗㗎啦。嗱咁啊，姜醫生，我哋講起農曆年嘅時候咧，我哋都會諗到咧，各處鄉村各處例啦。我咧自己本身咧係客家人，所以我哋屋企人裏面咧有啲客家嘅習俗嘅。雖然我嚟咗美國一段時間，或者我喺香港長大，咁但畢竟我父母咧都係即係純正嘅客家人啊，所以佢哋2位咧都係會好守住客家人嗰種生活習慣啊，同埋咧有啲即係我哋細個嗰時嚇過年啊或者過節咧，都會守翻啲客家嘅習俗嘅。唔知啊，姜醫生你係邊處人呢？我好雜噶。我爸爸係山東威海，媽媽係湖南，湖南衡山。我係喺香港長大，所以我屋企裏面嗰啲習俗呢，有啲係山東嘅習俗，有啲係湖南嘅，有啲呢就係香港本土嘅習俗，咁所以都幾雜噶。咁我記得咧，我細個嗰時咧，因為我姨媽啦係喺屯門嗰啲村落嗰度住嘅，我姨丈咧係村長啊，咁所以我好記得細個嗰時咧，佢哋過年咧非常之熱鬧嘅。喺年20幾開始咧，佢哋就好忙噶啦。我姨媽哋做嗰啲，咪做嗰啲盤菜嗰啲啊？係啊，盤菜咧就係請到會嚟做嘅，好少自己做嘅。但係佢做咩？做米通啊、年糕啊、做煎堆啊、做茶果啦。我哋客家人好着重做茶果嘅。我唔知你有冇食過啲茶果啊？我食過，我見過。係啦，一啲紅色咧、白色啦，有啲黑色啦。黑色嘅咧，嗰個名就非常之唔好聽嘅。雞屎藤。雞屎藤係啦，個名非常之唔好聽嘅，黑掹掹嘅叫雞屎藤。咁但係食起上嚟就都唔錯嘅。但係雞屎藤唔係雞嚟嘅喎。唔係，亦都唔係雞屎。係一種植物嚟嘅喎，係咪啊？係啦，一種葉嚟嘅，佢揸咗汁出嚟做嗰啲糕點咧，係黑色一粒粒，同埋咧佢哋做嘅形狀咧係一塊葉裡面咧大概有6粒。一排一排咁6粒咁排住隊咁喺個葉度嘅。食過啦。我最近翻香港嘅時候去過流浮山嗰啲地方咧，佢有啲地方賣嘅，即係擺喺度賣。有食過啦，雞屎藤啊，茶果啊，嗰啲茶果咧有甜有鹹啊。甜嘅咧就係用眉豆煮爛咗之後做咗甜嘅擺入邊，有啲咧就係擺啲蝦米啊、菜脯啊，溝埋眉豆啊。白色嘅咧就通常都係鹹嘅。紅色嘅咧就係甜嘅。茶果啊，令我諗翻起咧，我細個嘅時候，我係住喺橫頭磡。橫頭磡咧即係獅子山下面嗰個村啊，就係以前拍嗰套戲嗰個區。嗰陣時有啲人咧真係孭住啲嘢去逐層樓上去，逐條巷咁樣兜又賣茶果，賣茶果。我哋就嗰陣時就食過。好多年前啊，嗰陣時係。好多年前啦，唔話俾你聽幾多年前啦。係啊，話俾我聽幾多年前咧，都係估到你今年貴庚噶啦。咁我哋嗰陣時咧又會做米通啦，呢個係我哋客家人嘅一種小食嚟嘅，係新年嘅小食，係啲用啲米炒嘅，炒到佢發脹，然之後咧又加啲花生啊。加啲糖啊，咁然之後擺喺個盤度壓平佢啊，壓到一段時間咧，咁佢拎出嚟切一條條啊。而家其實喺超級市場都有賣嘅嗰種米通，但係咧我哋就係姨媽做嘅嚇。咁因為佢哋咧又要去磨米粉啊，做年糕啦。而家咧就可以喺市場買到啦，但係嗰陣時我哋姨媽咧就係自己浸支米，然之後用個石磨去磨咗嗰啲米漿咧，再嚟做年糕嘅。哇，係好考功夫，係好考功夫啊！好嘥時候。係啦，記得我自己咧細個嘅時候，我爸爸係山東啦，咁我知道我阿嫲咧
我姑媽咧過年嘅時候咧就做嗰啲饅頭好靚嘅，又擺啲嗰啲紅棗喺上面啊，裝飾得好靚一個個。然後有啲時候佢又做一啲唔同嘅新潮嘅饅頭出嚟，咁又會做八寶飯啦，擺喺度，然後裝飾又我嚟祖先位嗰度擺嘅。仲記得我哋包水餃，咧我哋咧就會擺啲錢仔，擺啲錢入去，咁睇下邊個咬得到咧，就呢個人呢一年咧就會發財啦咁樣。湖南嗰方面咧，扣肉。過年嘅時候咧，真係整扣肉，哇！好多功夫都係買咗啲豬肉嚟炸一輪，然後又點樣，我都唔記得點樣仔細咁點樣做噶啦。但係我哋過年嘅時候有得食啦。有啲人自己風吹嗰啲臘肉嗰啲，叫湖南臘肉好出名噶喎。好出名啊嚇！我唔知啊，我就係細個食慣噶啦。就算而家喺超級市場都有特別嘅湖南臘肉賣噶，因為廣東臘肉咧係一條噶嘛，湖南臘肉咧就一嚿嘅。即係我記得以前住嗰度喺橫頭磡嗰度有好大風㗎，喺個窗口嗰度就掛住嚿嘢㗎，即係自製嘅。係啊，不過好難做嘅，因為其實潮濕嘅話好容易發毛嘅。係啊，香港其實好潮濕㗎嘛。所以咧喺香港我都見過人做臘肉啊，做臘腸自己做啊。佢哋係趁住秋風起嘅時候，咁佢就做臘肉，因為臘肉唔可以喺大太陽底下曬㗎嘛，佢一定要喺陰涼嘅地方，有北風吹嘅地方嚟到去風乾嘅。係而家我知啦，我以前唔知嘅，我就知道咩有嚿嘢，咁到時都係有得食噶啦，我哋。頭先你講起八寶飯咧，我成日以為係上海人先食八寶飯嘅喎。我唔知啊，可能已經同化咗係咪？我唔知道，因為有啲時候啲習俗嗰啲嘢會慢慢轉變嘅喎，係咪？你喺香港嘅習俗、廣東人嘅習俗、香港嘅山東人嘅習俗，同埋可能我爸爸嗰陣時、我嫲嗰陣時，佢走難嘅話，去過好多地方㗎。山東去青島，青島去天津，天津然後住咗幾年，然後先攞翻嚟。所以我諗佢哋有啲習俗係有啲唔出奇嘅。同埋如果真係要數翻出嚟，邊啲習俗原本喺邊一度嘅話，你真係有排拗噃。咁啊係。啲人周圍走噶嘛，係嘛？咁頭先你講嘅食水餃啦，咁我哋廣東人咧就過年好少話包水餃啊。咁其實咧水餃咧係我哋叫你北方人啦嚇，北方人叫水餃，上海人叫雲吞，成都啲人咧就叫炒手。我哋廣東人咧叫雲吞，都係差唔多嘅嘢，只不過可能嗰陣皮咧唔係幾同，係咪？我哋廣東人嘅雲吞就係黃色嘅，你哋北方人食嗰啲餃子啊或者水餃雲吞啊皮啊白色嘅，或者有時啲皮係厚啲嘅，但係其實都係差唔多，類似嗰樣嘢，包住啲肉啊，梗係好精巧同埋。裏面啲菜好多喎，相繼嚟講，其實外省人佢哋會講話好吃不過水餃，好食不過是水餃，即係話咧食水餃係一件係好精美嘅食物，最好食噶啦水餃。你諗下一塊皮，裏面全部都係肉嚟嘅，全部都係餸嚟嘅。我哋廣東人嘅雲吞咧就係蝦同豬肉，精緻啲嘅就係粒粒雲吞都係大蝦。咁香港有幾間咧就好出名嘅雲吞麵鋪啦，咁我相信如果喺美國翻去個聽眾咧，可能都會好懷念香港嘅雲吞麵啊，係啊，咩麥乜記麥乜記嗰啲啦。最近仲有一間咧叫何鴻記啊雲吞麵鋪咧，做到俾米芝蓮俾1粒星佢嘅。哇，好難有噶係嘛？係啊係啊。如果考究啲講雲吞咧，其實就喺廣州過去嘅。咁咧就係由一間廣州好出名嘅瓷記啊，個老闆咧叫做麥煥瓷，咁咧佢就喺嗰度做一手好好嘅雲吞。咁後來咧即係好似你話齋啦，向南移啦，去到香港嗰邊啊，咁所以佢將啲雲吞嘅技巧咧帶咗去香港。所以喺香港你見到麥乜記咧，就係佢個後人啦，係佢女婿啊，同埋佢啲仔開嘅。而何鴻記咧就係麥氏嘅徒弟。
哦，反而佢做得更出色。咁多呢啲咁嘅資料，係啊你喺邊度揾出嚟㗎？你話，因為我都中意食啊嘛，佩服我都中意食雲吞啊嘛，咁所以咧翻去個雲吞咁出名，而且佢仲得到米芝蓮喎，點解得到米芝蓮一粒星咧？咁所以揾下佢啲資料啦，係揾下啲資料啦。咁其實講到新年嘅食品咧，其實唔係在乎食乜嘢，係在乎一家人圍喺個飯桌度食。外省人咧中意食火鍋，係咪啊？我唔知啊，因為外省，你知道香港人講外省嘅話，其實就喺香港以外嗰啲全部都係叫外省，好多人噶，包括好多人噶。你香港嘅興唔興食火鍋啊？火鍋有，我哋去我外公嗰度啦，即係湖南嗰邊啊，佢嘅習俗佢有噶火鍋噶，有火鍋咁有啲炭爐仔，咁我哋有啲類似好似打邊爐咁嘅。咁咧你話山東我就冇乜點留意有火鍋，不過都可能都有嘅，都係有啲嗰啲叫做大白菜啊，啲粉絲啊撈埋喺裡面啊，咁但係呢啲叫一品鍋啦，一品鍋啦，一品鍋啦。嗱你睇下，嗱嚟到香港嘅話，又有唔同嘅名㗎啦。我唔知道嗰啲係咩。總之我細個嘅時候就係過年啊，好多餸啦，好多嘢食啦。有啲山東大對蝦，我最記得嗰陣時好大隻嘅蝦，即係一對就已經1磅定咩，兩隻好大嘅。嗰啲叫對蝦，咁另外咧就係喺過年嘅時候會發海參，點樣發咧我就唔識啦。不過我知道咧有一粒好細粒嘅，可以發到好大嘅，咁就好好食嘅，好好食啊！因為佢又好腍又好，總之係好食啦。好似係啦，我諗都係咁嘅啫，因為永遠都係以前我細個嗰個時候諗嗰啲嘢，食嗰啲嘢都係最好食嘅。唔知點解，可能係因為懷舊啦。因為嗰陣時咧唔係咁多嘢食咧，即係大家都知道咧喺嗰個年代咧，唔係好多家庭係好富裕嘅。到過年，哇有咁多嘢食咧，係好開心㗎。係啊，即係無論食乜嘢啦，總之一坐埋，哇7、8碟餸喎，你就好開心㗎。係啊，食得特別起勁㗎。同埋有好多人一齊咧，嗱嗰陣時有好多親戚啊，啲堂妹啊、堂兄弟啊，一齊食一齊玩啊！我哋記得團年完咗之後，就夜晚黑就上去天台燒炮仗。嗰陣時摸黑咁啊燒炮仗喎！哇！你諗下幾大膽啊！點咗膊就而家撲一聲咁又關晒啦，個個人都睇到啊！咁嗰陣時係燒炮仗。哇！我最怕燒炮仗。嗰時香港未禁燒炮仗啊嘛，一到過年咧，嗰陣時禁咗啊，係咪啊？我第一個拍手啊，禁咗嗰陣時，因為我好怕炮仗，因為啲男仔頭咧好中意點住個炮仗咧掟出去啊，佢唔理有冇人㗎，咁掟出去，咁成日都掟到喺你個腳邊啊，或者你耳仔邊啊，砰砰砰砰，我哋比較有文化啲嘅，我哋啲炮仗擺喺地下度，咁你然後咧揾個空嘅罐頭擺上去。擲住佢咯喎，咁一點就一爆嘅時候咧，成個罐頭咧就砰一聲飛上天，咁啊跌落嚟，咁啊好玩。咁我哋乜嘢都可以攞去炸嘅，我哋去炸。所以唔怪得你話好玩，即係嗰段童年嘅日子咧係好值得懷念㗎。雖然我咧好怕人哋燒炮仗，但係咧你到年初一出街時咧，你會發覺嗰陣時咧通街都係炮仗紙，炮仗碎啊，紅當當成街都係㗎。係啊，嗰陣時好得意㗎，嗰個感覺，我諗而家冇㗎啦，唔會有呢樣㗎。唔準燒啦嘛，唔準燒。你話幾可惜咧？都係咪都係你衰啊？啲投票啊，真係。係我暫時唔燒炮仗。可能就係因為冇咗，我哋先更加懷念啦。係，如果香港嚟嘅，又喺個年代出世，有經歷過燒炮仗嗰種玩意嘅咧，我相信咧，我哋一講起嗰時咧，可能聽眾都話，係啦，嗰陣時真係好玩好多嘅。心水清嗰啲人就估到，叫你幾多歲㗎？呢個都唔係秘密嚟㗎啦。天空下的彩虹。天空下的彩虹。今日阿喬咧同阿姜醫生啦，就講開唔同家鄉嘅過年習俗啦。咁頭先我都講過啦，因為我係純正客家人，
因為我爸爸媽媽都係純正客家人，係啦，所以我都係純正客家人。但係咧，我係唔識講客家話嘅，但我就識聽咯，識聽少少啦。咁我哋客家人咧都有一個習俗咧，可能好多香港人都會有嘅，就係年三晚嘅時候咧，媽媽就會為我哋預備一套新衫啦，係年初一着啦。年三晚咧就用啲碌柚葉咧煲水俾我哋沖涼嘅。咁沖完涼之後咧就會着新嘅睡衣啊、底衫褲仔啊，第二朝着新鞋新襪啊、新衫啊咁嘅。係啊，我哋都係咁咯。不過我唔知道係咩習俗喎，嗰陣時我淨係知道過年咧係所有都係要新嘅。其實嗰陣時咧都幾難為啲父母嘅，因為如果仔女多嘅話，而家境又唔係咁好嘅話咧，要為佢哋準備新衫新鞋咧，都幾頭痛噶。我記得嗰陣時係過年之前係會點啊？媽媽會帶我哋周圍去行公司買㗎。記得嗰陣時仲要行好多地方添啊！因為要睇下邊度平啊嘛，可能走完一度又走第二度，走完一度又第二度，所以我嗰陣時我都記得香港嗰啲大百貨公司嗰啲名㗎，而家可能都冇晒啦，而家啲美美童裝啦，我哋嗰陣時細個咧，媽媽會帶我哋去美美童裝買啦。咁啲人話：哇，你去美美童裝公司買衫啊？你而家好有錢啊！原來當時美美童裝係好出名㗎喎。哇！我唔知啊，我淨係記得，因為我可能嗰陣時都幾細啦，即係唔知道嗰啲錢係咩概念係點樣。不過我就知道咧，就係淨係新年先有新衫噶啦，其他嘅時候咧都係阿哥嗰啲啦，傳落嚟噶啦，係咪？咁我都唔 care，我從細都唔會特別話舊嘢我唔着，我又冇啲咁嘅嘢喎。不過我記得嗰陣時彌敦道會係點嘅樣啦，上海街係點嘅樣啦，有先施啦，有永安啦，李家園啦。哇！李家園真係已經成為歷史啦。我記得我好似仲有一啲係李家園百貨公司嘅膠袋，你仲保留喺度？係啊，因為啲衫擺咗喺度好耐都冇着過啊嘛，啲籠底度。咁係啊，即係呢啲洋服，以前啲你知道洋服店係用啲紙盒嚟到裝嗰啲西裝噶喎。咁係以前買西裝啊，買大褸，佢都係用一個好大嘅紙盒嚟到裝噶。係啦，以前嗰啲膠袋、嗰啲手抽，而家你揾唔到噶啦，應該揾唔到噶啦。手抽係一個木柄喺度噶嘛，係咪啊？木柄嗰啲咧係啲紙袋嗰啲木柄，有個好似竹筒咁樣，有個竹筒咁樣嚟係啦方便你抽嘅啫嚇。咁有啲膠袋咧，其實係個塑膠打個窿，然後喺個窿嗰度側邊咧有個膠片咁樣，方便你硬硬地可以抽。嗰啲膠袋而家冇人再用呢啲咁嘅嘢噶啦，我諗。係啊，而家多數係做環保袋。嗰個袋咧係你裝完之後咧可以循媽嗰陣時都環再用。用噶啦，阿媽嗰陣時都用啊。佢嗰啲叫做菜籃，即係買餸嘅話，佢自己帶個籃去嘅。咁咧裡面擺個秤喺度。驚人呃秤啊！佢話唔係我嚟用㗎，我嚟俾人睇㗎。即係話咧，你試下啦。嗱，我自己有個秤喺度，我自己度俾你睇。唔好俾人呃秤。係啦，我唔知道呢個係咪我媽係咁啊？以為係點樣？以前我如果係禮拜六、禮拜日咧，唔使翻學嘅時候咧，我係同阿媽去買餸㗎。有時咧咁我負責抽噶啦，咁我嗰陣時住環頭，有時會走去老虎岩度買餸啦，亦都有時走到去九龍城。過年嘅時候就特別會去到嗰啲地方，因為嗰度有好多海味鋪嘅，可以買嗰啲海味嘅。咁啊係，但係嚟到美國咧，我哋已經係冇咗呢種習慣。起碼我屋企台面上已經冇咗個全盒先啦。全盒有呢度都有嘅，不過係有啲家庭仲仍然會用嚇。其實我覺得咧，喺細蚊仔嘅時候過年係好唔同嘅，開心好多。我覺得係咪？我哋幫媽媽包利是啦。咁點解媽媽你啲利是咧分開唔同花款啊？即係啲利是封啦，原來佢又分等級嘅，咁啊就知道邊啲係至親嘅，邊啲係冇咁親嘅。咁嗰陣時我哋收咗啲利是要上繳㗎，阿媽話要幫我哋儲起佢㗎，每個人有個錢罌㗎。講起錢罌，你有冇啊？我細嗰時有係一個瓦嘅。你係瓦嘅錢罌啊？我有一個係匯豐銀行嘅，我哥哥係一個獅子嘅，嗰啲鐵嗰啲錢罌咧，寫一個獅子頭。我嗰個係一個大笨象。咁你可能你媽媽咧同你喺嗰間銀行開咗個戶口啊，所以就有個係啦咁嘅錢罌。當然啦，啲戶口啲錢而家你唔使問啦，都係阿媽攞咗去噶啦。過年之後就上繳晒噶啦。不過我諗
都唔一定係話而家唔開心嘅，而家只不過我哋老咗，我哋一啲都唔老。其實我哋點會老啫？有冇搞錯啊？姜醫生你講嘢啦，梗係大個咗。我諗我而家啲細路仔喺美國嘅話，可能就冇呢一種咁興奮啦，冇中國年咁興奮啦。咁如果我哋啲細路係喺香港嘅地方嘅話，我諗過年佢哋一樣係好興奮嘅。只不過同我哋嗰種又唔同噶啦嚇。而家又時代又變咗嘅啫。係啊，有啲朋友問我幾時係年初一啊？幾時係過年啊？佢即係已經嚟咗喺美國生活咧，差唔多咧係冇乜好大注意啊。尤其是有時啲日曆咧係冇農曆年嗰個日曆咧，更加難知道幾時係年初一。係啊，講開又講啦，我哋講過年，香港人講過年係1月1號啊，抑或係農曆年咧？當然係農曆年啦，係啊。但係原來唔係嘅喎，個新年嘅話，原來喺國內咧，個新年咧就係呢個元旦喎。反而咧農曆年嗰個咧係叫春節。係啊。佢哋每年有個春節聯歡晚會啦，叫春節。當然啦，而家開始我諗佢哋都會講話農曆年嘅，都仍然都話有過年啊，有拜年啊，呢啲嘢都係講農曆年。但係新年其實有啲地方嘅話就係叫做元旦1月1號嗰個叫新年。農曆新年咧就叫春節。係，佢哋春節放好長假噶，我哋而家好羨慕。今年就特別啦，你話啦，禮拜4、禮拜5就初一初二，然後跟住就禮拜6、禮拜日放假。如果你咁犀利嘅話，連禮拜1、禮拜2我都唔翻工，連3晚之前翻工啊，咁你就足足有好多日假噶啦。佢哋放春節假咧，其實大陸交通好繁忙，尤其是咧嗰啲喺鄉村去到城市打工嗰啲人咧，就會翻去自己嘅家鄉過年啊。所以喺呢個春節嘅時候咧，無論海陸空啊，個交通都好非常之爆棚噶。所以呢個大陸係叫做春運。所以有啲人喺度講話，我都喺報紙度睇翻嚟。佢話中國搞奧運搞得成功，有咩了不起啊？如果你將春運搞得好嘅話咧，我就算你最叻啦咁樣。因為春運咧，其實係好多人係離鄉別井喺城市度打工噶嘛。咁個人都想翻鄉下喎。好多時候春節嘅話，又成7日假期嘅喎。咁佢哋等咗成年都係為咗要翻鄉下，好辛苦喺出面賺錢，然後翻去睇翻啲細路，睇翻啲爸爸媽媽。咁所以嗰段時候係對佢嚟講係好重要嘅。咁但係如果買唔到飛嘅話咧，就慘啦。係啊。但好多年都仍然係咁嘅喎，我都仍然見到啲人咧，尤其是火車站啊，最多人就等候即係可以打尖啊，或者係買咗張飛咧，搭火車翻去家鄉嘅。係啊，我哋香港人就冇呢樣嘅經驗啦，因為香港有幾大啫，由尖沙咀走去羅湖唔使半個鐘頭啦，係咪？而家係咪？所以就冇呢樣嘢，即係唔感覺到啦。但係我哋中國好大㗎。如果你話喺上海打工，然後咧你鄉下喺成都嘅話，你都幾犀利㗎。你要坐火車，要買火車飛，軟卧鋪有硬卧、硬企，你都要買㗎啦。我唔知道而家係咪仲係咁分啊？我知道20年前咧就係真係啲票價係咁樣分，有啲係硬座，有啲係硬卧，有啲係軟卧鋪。就算你買到硬座嘅話，可能未必有位，要硬企。但係其實咧，翻鄉下過年咧，都唔係近呢幾廿年嘅事啦。其實中國100幾200年前啲人都係咁噶啦，係咪啊？去出省打工啊嘛，嗰時叫長工啊嘛。啲人要打長工嘅話，你喺人哋嗰度住。係啊，只係得春節假期嘅時候咧，老闆就放你翻去，咁你山長水遠翻鄉下幾日，咁啊又翻過嚟。嗰時啲長工啊，真係長工啊，因為佢連禮拜6、禮拜都冇休息噶。係喎，嗰陣時。禮拜6、禮拜日呢啲，好似中國曆法冇呢樣嘢嘅喎，係現代嘅曆法先至有星期6、星期日噶嘛。以前嘅中國曆法淨係得嗰幾個節氣嘅啫嘛。真係我唔知道以前嗰啲人打工冇週末假期嘅話都幾難捱。另外一方面，以前係農業社會嘅話，其實都冇乜邊個休息㗎啦。你種田嘅話，唔通你話我逢禮拜6、禮拜日我就唔擔水啦？
唔淋水，唔淋水又唔得嘅啫，係咪？啊所以嗰陣時嘅生活嘅方式又好唔同嘅。不過事實上係啊，以前啲人去打長工嘅話，真係住喺人哋嗰度老闆屋企，然後喺嗰度學師、學做生意，到最後可能真係過年嘅時候先至可以翻屋企。我以前同一個伯伯傾偈咧，佢嗰陣時咧已經係80幾歲、90歲噶啦。咁佢話咧，以前佢喺廣州幫人打長工嘅時候咧，老闆叫佢翻屋企，佢好驚噶。因為咧好驚老闆話啊，你翻去啦，唔使翻嚟啦，佢最驚呢句嘅。係啊，尤其是新年嘅時候咧，即係話我冇叫你翻嚟，唔好翻嚟啊！你安心翻去過年啦。佢就好驚呢句嘅，所以有時佢話咧，佢寧願唔放假，話俾老闆聽，我冇所謂㗎，我可以仍然留喺主人家度幫佢做嘢嘅，一年365日做足嘅，可以。不過肯定佢唔係 workaholic，佢可能冇呢份工嘅話，屋企嗰啲仔女就捱餓㗎啦。咁所以佢哋都係要情願有份工好啲嚇。係啊係啊，但係而家咧社會轉型啦，就已經有好多嘅勞工法例啦，保護啲勞工啦。咁所以而家無論係中國大陸啊、香港啊，都已經有法定嘅假期俾佢哋啦。老闆亦都唔可以隨便炒佢哋魷魚啦。係啦，所以我覺得呢個7日裏面有一日放假呢個咁嘅規矩呢，真係好好嘅。原來我發覺，原來聖經裏面竟然一早已經記載咗嘅喎，即係嗰個創世記嗰度講上帝第一係做天地，然後跟住第6日做人，第7日呢叫做安息日，咁你哋個個人都要休息。哇！呢個咁嘅規矩啊，而家仍然都可以益到好多全世界嘅人。因為你7日裏面有一日休息，呢個係好緊要嘅。因為係咁打工，日日做都幾辛苦㗎。咁而家我哋就好輕鬆咁講啦，就話我哋而家咧揾一份工，禮拜六、禮拜日冇得休息咧，都好凄涼啦咁樣。但係嗰陣時啲人仲更加凄涼啦，一年350日都可能係喺個主人度幫手打工啊，最驚主人叫佢放假翻屋企添。咁我哋而家活在現今嘅人係幸福好多嘅。其實我哋而家生活嘅質素啊，馬下手好得過以前嗰啲皇帝嘅。以前啲皇帝未見過抽水馬桶嘅，佢都冇得去搭飛機咧。係啊，嗱，以前啲皇帝連走出街佢都唔敢啊！我老實講，係啊，係咪？冇人知道個皇帝係咩樣噶嘛？咁行出街嘅話，是但有個邊個縣官咁唔生性，呢個咩人嚟㗎？咁牙斬咁牙刷啦，我就捉咗你打完之後，然後收監，你都唔知道嘅喎。呢個係叉開咗啦。不過老實講，其實我哋而家嘅生活咧係好舒適㗎啦。天空下的彩虹。天空下的彩虹。姜醫生，我今日同你講嘅咧，都係環繞住過往過年嘅嗰啲事情啦。嗱，我哋衣食都講過下啦。咁我咧就諗起以前細個喺香港嗰時咧，每逢年30晚咧，最旺係邊啲咧？就飛髮鋪啊！你有冇過年之前去飛一飛髮嗰個習慣噶？有，以前喺香港嘅話係過年就要飛髮噶啦，媽咪就會成日喺度提，哎呀，快啲好飛髮啦，早啲去飛髮啦，早啲去飛髮，如果唔係咧就飛髮會加價，又會又雙計啊，又幾多3計啊咁樣。但係你預早飛髮嘅話，你到新年嗰陣時又長翻晒噶啦。係啊，嗰陣時飛髮係指定動作嚟噶。我記得嗰陣時咧，好多女士咧，到年30晚嗰陣時，做好晒屋企啊，食完團年飯咧，就去飛髮鋪度排隊輪流去電髮嘅。咁嗰陣時嘅電髮咧，就唔係而家咁啦，仲係一條一條嗰啲電線掕住個夾仔，咁樣夾喺個頭度，好重噶。哇，係咩？我就冇呢啲咁嘅經驗啦。我嘅經驗就係以前啲細個嗰陣時啊，諗翻起細個嘅時候，因為我住喺徙置區啦咁樣，嗰陣時咧有啲人咧，我哋叫飛髮佬啦嚇。咁呢個理髮師咧就揸住一個細嘅藤篋仔咧，咁就裡面又裝咗啲剪刀啊、剃頭髮嗰啲嘅剪啊，咁咧就逐層樓咁樣行去咧，然後跟住問人要唔要飛髮，要唔要飛髮。我哋嗰陣時咧就係咁噶啦，咁就飛髮咧咁就攞張凳仔出去，咁然後就喺個前面走廊個樓梯口嗰度咧坐低飛髮噶啦咁樣。
嗰陣時係咁啦，不過而家諗翻起嗰個理髮師都而家唔知去咗邊度咧，而家可能發咗啦，又或者唔知去邊啦。嗱，而家最近香港咧都拍咗幾套咧係懷舊嘅電影啦。咁睇呢啲咁嘅電影嘅時候咧，俾我哋想翻我哋童年嘅時候喺嗰個光景啊，嗰啲即係嗰啲生活習慣啊，同埋嗰啲人物啊。無論邊一個行業嗰啲人物咧彈出嚟嗰時咧，都好有同感啊！你係咪講緊《歲月神偷》咧？係啊，我都有睇，係啊。係啊，你會回想起嗰陣時，係喎，我哋嗰陣細個咧都有呢啲咁嘅情景出現嘅喎。不過好似《歲月神偷》嗰度係老我一輩㗎啦，我冇咁老㗎。不過係啊，諗翻起嗰陣時，譬如嗰啲鞋鋪係真係㗎，我哋嗰陣時啲鞋鋪係喺啲街邊檔嘅。咁樓上有人住，樓下就係鞋鋪，然後有個玻璃櫃裝住佢哋啲鞋。係啊，嗰陣時係咁樣啊。嗰陣時喺香港咧，所謂名牌鞋咧，你有冇聽過一個廣告嘅口號啊？買鞋去山打啦！山打最靚係皮鞋，皮鞋最靚係山打。我記得，不過喺邊度嚟㗎？係咪喺中環？中環係啊，中環啊，係啦。真係成日聽呢個廣告嘅口號，就係話山打買鞋。咁我哋識得自己搭船，嗰時搭船我冇地鐵㗎嘛，識得搭船嗰時咧就走去睇下邊一間山打鞋咁巴閉咧。嗱，講開過年啊，最平係咩時候咧？係過咗年之後買鞋。因為唔好聽啊嘛，鞋聲。係啦，嗰陣時咧，啲人就話過年之後就最平，所以我哋已經大咗啲嘅話，我哋冇咁笨噶啦。過年之前唔去買鞋嘅，係過咗年之後先走去買嘅。因為係老一輩啲人迷信啲咧，就唔想喺過年之後剃頭啦，所以話去飛髮鋪剪髮啦，亦都唔會去買鞋啦，就鞋聲啊嘛。係啦，呢兩樣嘢咧，過完年之後咧，好多時都唔會做嘅。呢啲咁嘅習俗已經即係冇乜人係會真係跟呢啲習俗㗎啦。當然啦，而家如果你有機會喺農曆年返香港過年嘅話咧，除咗啲人着下新衫啊、派利是啊，有啲插下桃花之餘咧，你喺市面上你係感覺唔到過緊年嘅，因為咧佢哋係不夜天，而家連年初一都開門嘅，無論茶樓、戲院、鋪頭，全部都開門。同埋咧，以前咧就年初四五先至啲茶樓開市噶嘛，而家就唔係啦，年初一都開市嘅。咁所以而家形成一個習慣啦。我哋細嗰陣時就去拜年嘅，即係去長輩屋企拜年啦，去親戚屋企拜年啦。而家佢哋唔係啦，喺我個 Facebook 度睇到我個侄仔嚇，佢就打咗一句香港區，即係我哋有啲親戚喺外地啊嘛，佢話香港區嘅親朋戚友，請於年初一喺某笪地方茶樓相聚，請你哋準備利是，即係話咧，即係到時一齊團拜啊，一齊大家一齊嚟到咁樣，係咁就慳翻啦，唔使稱住啲禮物周圍去搭車去拜年啊。係啦，而家香港就係咁流行呢一樣嘢，即係話咧，幾家人或者所有親戚咧都喺埋一齊食飯，好方便啦。唔使話周圍走去拜年啦，慳水慳力佢哋話。但係呢一個感覺咧，我又覺得冇咗我哋以前細個嗰時嗰種即係日日去拜年嗰種開心。我哋嗰陣時過年放假咧，朝早起身咧，第一件事問阿媽媽：今日去邊度拜年啊？係可能係細個啦，細個就有興趣啦。稍為大個啲嘅話，到中學嘅話，我已經冇乜咁嘅興趣噶啦。不過我係以前過年嘅時候去拜年係好得意嘅，去到邊度都有得食啊嘛，有糖食噶嘛，啲糖蓮子啊、糖蓮藕啊，有花生糖啊、瑞士糖係嘛。但係你有冇食過盤菜啊？盤菜啊，聽過。你冇食過？未食過嚇。我都提過啦。我姨媽係嫁咗個圍村噶嘛，咁所以每年咧，我哋就會去姨媽屋企拜年嘅時候咧，佢就係食盤菜嘅。咁佢哋食盤菜咧，唔係淨係一家人食嘅喎，係成條村嚟食噶。因為佢哋係請嗰啲煮飯嗰啲師傅，到會師傅咧，就嚟喺嗰條村度煮嘅。嗰啲台凳啊，係唔知租翻嚟啊，一係點嘅？一圍坐滿12個，你就可以食噶啦，唔使等嘅。哇！一坐低12個人，咁嗰個師傅咧就會捧一個盤菜上嚟，每一個人都拎起個筷子就去叉落個盤菜度食。嗰陣時覺得好開心嘅，哇！一見到大蝦即刻夾大蝦，見到鮑魚就搶鮑魚。
但係而家你叫我咁樣食咧，我可能覺得哇，好似唔係幾衞生喎。我唔知啊，我唔知實際會點樣整啊。不過我諗都唔會有問題嘅。你呢啲時間係最好嘅考驗噶嘛。有冇人試過中毒啊？我諗應該冇問題嘅咁。而家又流行翻食盤菜啊，有流行翻食盤菜。係啊，而家有專門嘅茶樓啊，或者係專門喺屋企煮餸嗰啲咧，你 order 咗一個盤菜咧，佢就會幫你送去。咁又有價錢分嘅，你要幾多錢？咁你個盤菜嘅內容梗係唔同啦。係。哇！嗰啲盤係咩盤啊？洗面盤咁大嗰啲啊？係啊，一個嗰啲好似不鏽鋼盤咁嘅，都幾大下㗎。以前嗰啲梯嗰啲紅色啊，有隻金魚啊，有隻牡丹花嗰啲盤啊，係嘛？係啦，而家係一個不鏽鋼咁嘅盤嘅。係。咁咧材料咧，亦都係以價錢嚟分啦。你俾得幾多錢，咁佢就俾咩食材你啦。OK。咁咧就一層一層一層嘅。我前2年翻香港嗰時，啱啱適逢係農曆新年啦，咁所以我都有食過盤菜。好味啦嚇。係啊，即係呢一種咁嘅食品咧，香港開始咧又好似翻去60、70年代嗰陣時咧懷舊啊！而家香港嘅人咧都好中意懷舊，唔好話我哋呢個年紀嘅人想懷舊啦，就算係年輕嗰一輩咧，佢哋都好想知道50、60年代嘅人係點樣過生活嘅咧，佢哋都會同父母一齊去挖翻以前啲嘢啊，懷舊一下嘅。以後做多啲節目講懷舊嘢啦，好唔好啊？因為咧，即係好似姜醫生你未開咪之前同我講啦，如果我哋呢一代人唔再講翻50、60年代啲嘢，或者係一啲好舊嘅嘢，我哋唔講嘅話咧，真係就年輕嗰輩係完全唔知噶啦。係啊，我哋又再冇聽眾添，再過多30年嘅話就買少見少噶啦，係咪？今日嚟講咧，我哋喺童年所過嘅生活啊，或者食嘅嘢啊，或者過年嘅習俗啦，可能有啲已經成為歷史，已經係唔會再做，因為而家覺得啲繁文縟節嘅嘢好煩啊，唔好再做啦。但係咧，如果你屋企有老人家嘅話咧，仲有即係70、80歲嘅長輩喺度咧，可能佢哋仍然係會做翻嘅，即係就算喺香港又好，或者甚至乎喺美國啦。佢哋移咗民嚟咧，佢哋都好希望盡量做翻家鄉嗰陣時過年嗰啲習俗啊、食品啊，盡量去做翻嘅。起碼我哋華人都仍然派利是，係咪啊？梗係啦，因為好受歡迎啊嘛。係啊，我哋過年嘅時候，年30晚嘅話，我哋都會俾食團年飯啦。團年飯就可能冇啊，因為麻煩啊。但係俾個壓歲錢俾啲細路咧，擺喺佢哋嘅枕頭底咧就會有啦。而家仲仍然做翻呢個習俗。係啦，咁點都要俾利是噶啦。我哋就會喺瞓覺之前，即係年30晚瞓覺之前，俾個我哋叫做壓歲錢啊。有呢啲。咁啊，姜醫生你嚟到美國，你仍然係守住呢個習慣。不過諗翻轉頭嘅話，可能就係咁噶啦喎。可能當我做到阿爺嗰陣時，我係而家仲係做爸爸啫，係咪？當我做阿爺嘅時候，可能要承傳我哋啲中國文化、中國嘅傳統嘅話，就係靠我哋做阿爺噶啦喎。你諗下，我哋啲仔咧冇阿爺，因為佢哋嚟咗嚟美國啊嘛，阿爺就喺香港啊嘛，咁所以佢哋成長嘅過程咧係冇爺爺嫲嫲嘅。我諗大部分好多嘅 American born Chinese 都會係有咁嘅情形。即係佢爸爸媽媽佢知啦嚇，阿爺啊或者係阿嫲啊、阿公、阿婆啊，佢可能見得比較少啲嘅。而好多嘅時候，一啲文化嘅傳承啊、文化傳統點樣傳俾下一代，好多時候都係爺爺傳俾個孫，因為啲仔全部都要返工做嘢噶嘛。所以我諗我遲啲我都要慢慢要讀返啲書，即係慢慢同個孫講啊，端午節嘅起源啦，中秋節嘅起源啦，就要注意多啲呢啲嘢。如果唔係咧，好多時候真係隔一代2代嘅話，I'm not Chinese, American。咁我哋好多海外華人咧，雖然喺外地落地生根啦，都仍然希望咧，我哋中國人嘅傳統習慣可以一代傳一代。咁好似阿姜醫生你話齋，將啲習俗承傳落去咧，就要靠我哋呢一代做父母嘅堅持去做喺仔女嘅身上，然之後咧，第時咧就係有責任去傳俾呢個孫，同你嘅孫講，同埋做喺呢個孫嘅身上啦。係。好，今日好多謝姜醫生同我閒話家常嚇，多謝晒你。我都多謝阿喬你揾我上嚟，又喺度可以同大家傾下偈，好多謝你。
拜拜。 OK，拜拜。天空下的彩虹。